喂，今日過嚟帶大家睇一套十里銀灘愛琴海嘅筍盤。點解話嘅筍盤呢？因為呢間房呢，當時呢業主係使咗100幾萬買過嚟嘅，而且呢仲加咗差唔多20萬嘅裝修，全新家私電器，全屋家私都係新嘅，咁配套非常之係齊全。而家呢只需要50幾萬，直接3折，唔係3折係腰折七索啊！咁呢個十里銀灘愛琴海呢個位置呢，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係整個十里銀灘最中心嘅位置啦。咁佢樓下呢就係個麻田超市，咁對面呢就係海鮮市場，咁隔離呢就係樓巴站落，坐車去香港，坐車去深圳嘅地方，非常之方便，用對腳呢可以完成衣食自行。咁我哋首先嚟睇下個客廳先，咁個客廳呢係餐客廳一體嘅，咁非常之大，非常之闊落。朋友過嚟聚會啊、開 party 啊、食飯啊，完全夠晒位。中間仲做一個非常之有藝術性質嘅個屏風啊！咁呢度睇下個廚房啦，個廚房咧係嗰個 L 型嘅廚房嚟嘅。咁咧嘅廚房嘅收納啊，各方面都做得非常之好，而且咧帶有一個生活陽台，生活陽台嘅窗都封埋啊，同埋佢啲廚具啊、家具啊都係齊全嘅，咁直接拎包你就可以入住噶啦同埋呢間房個牆咧都係個漆咧都係非常之靚嗰啲防潮漆嚟嘅，都做好晒噶啦。首先我哋過嚟睇下呢個廁鑊先啦。咁個廁鑊都非常之特別嘅喎。點特別法咧係帶有一個陽台嘅獨立嘅陽台咁陽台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個對面嗰個海鮮市場啦嗰個牛肉鋪嗰隔離就係買餸嘅地方啦咁咧佢望個景咧就係樓下個平台咧同埋遠處啲山景啦非常之開闊，我有遮擋所以佢就算係樓層低啲，佢嘅採光都非常之好佢個廁所咧係做好嗰個乾濕分離嘅，非常之大非常之闊喎。咁咧呢間咧細房間咧就係一個可以做書房啦，亦都可以做客房啦，小朋友住又得，咁朋友過嚟玩啊，過嚟呢度住又得。咁個主人房咧就帶有一個獨立嘅衞生間咯而且嘅話都做好嗰個訂製衣櫃到頂噶啦非常之方便，收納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而且嘅電視機都有埋，空調各方面都有埋。最適合邊種人咧？呢啲房咧最適合又想買個二手樓，又想要新淨啲嘅，咁咧又唔想裝修，唔想使太多心思時間去搞嘅，咁呢套房係最適合嘅選擇啦。而且佢最重要咧就係價格夠平3折都唔到有興趣嘅朋友咧，想睇樓嘅朋友咧，隨時都可以私聊我，call 我帶你睇樓。